得留住感覺，過渡在人海，我記得以後能劃破，請記得誰和誰掠過，請記得還有一份愛不怕什麼，請記得留住感覺，過路在人海，我感激曇花盛放，那記憶最後還是我。我哋嘅 music director Chris Man。仲有勞苦功高嘅導演另一邊，老張同老哥，老張我哋導演。請謝你嘅掌聲，多謝羅振生。夠唔夠皮啊？不如我哋唱首歌，這晚我卻要眼睛控制節目，他燒緊我 ，I'm on fire， 準備一齊唱喎 I'm on fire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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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I'm on fire。Thank you， Thank you， 多謝晒。我冇見過壽神係咁震撼喎，未 feel 過，未試過。多謝你哋 ，I love you。Thank you， 多謝晒。真係喺遇上19寫的女孩一個音樂劇嘅緣分裏邊，遇上到 Gary 哥哥。因為嗰個戲裏邊全部都係聲師姐嚟嘅，我見住每一個聲師姐，佢哋都好好。唱歌又得啦，做戲又得啦，分享好多好正嘅故事俾香港嘅觀眾。我又同自己講，我話一定要好去心機讀書，然之後大個就要好似呢啲師兄師姐咁樣咧，喺香港嗰度咧做多啲好聽嘅音樂劇啦、舞台劇啦，去分享俾香港嘅觀眾去欣賞呢一個咁好嘅文化。我知你中意唱歌，因為Gary 哥哥係一出世就好識唱歌㗎嚇，咁我自己就條路咧就迂迴啲嘅，同埋我以前好中意模仿啊，咁所以其實我花咗好多時間，其實我自己把聲係點嘅咧，我好唔知道我自己把聲係點。好聽！
去揾下我自己把聲啦。咁老師話俾我聽，其實原來因為我一路都好中意梅艷芳啦，妹姐係我超級偶像。咁我一路都模仿佢啦，一路都覺得自己係要好磁性、好低音啊咁一路上堂學唱歌，跟住老師話俾我聽，唔係一個老師，係全部老師都話俾我聽，其實你把聲係好高音嘅喎，你把聲係好温柔嘅喎，你個 range 係好闊嘅喎咁樣。咁我嗰陣時係拗晒頭，我唔係太清楚，但係我一路去尋找或者揾屬於自己嘅聲音。咁呢個 show 好特別，因為特別真係揀咗一啲我一路以嚟都冇唱嘅歌。可能有陣時都係仲係一個學習或者一個過程當中，而就係學習到好好去投入去享受呢個過程，已經係最重要嘅部分。個結果係點唔知嘅。因為咧，臨開 show 之前咧，阿基如果捉住我個 show 喎，然之後同我講佢話你自己講就咁嘅，我就話蝦頭啊，因為咧我自己覺得咧，人同人之間嗰種嘅關係咧，真係好奇妙嘅，即係你可以見完第一次，你可以一世都唔會再見到嘅。但係你有陣時又會見到嘅喎。我同佢就好奇怪嘅，就好似頭先所講嘅，講得邊一年嘅？我哋93年已經認識㗎啦。我17歲咯。係咯，頭先講過，即係你諗下，我計數先。我計真係㗎。即係咁多年嚟，我哋真係喺個台上面真正合作嘅，真係唔多，就係嗰2次。但係我哋認識咗好深，我可以話睇住你大，睇住你蛻變，直頭係而家係咪？大家睇到而家嘅蝦頭啦，同我認識你嘅時候係完全係，即係嗰個咯。係啊，大咗好多，大過咗好多，即係所以成件事係好奇妙，所以我就難得有呢個機會。其實咧，我唔係做好多演出。因為喺香港做舞台劇演出亦都係好困難啦，係咪？即係場地啊或者機會嗰樣嘢。咁所以蝦頭突然間打電話俾我嘅時候，佢Gary 哥哥啊，我有一個 show 啊，我想邀請你同我一齊做。我話好啊，仲有咩人㗎？冇啊，對住我㗎咋。我即刻答應，我唔需要考慮嘅。我唔可以忘記，因為就係呢一個緣分，你會越行越上啦。好嘅啦，跟住我即刻答應你啦，係咪？跟住我哋即刻好多嘅 brainstorming， 因為我哋實在有太多嘅共同回憶。咁到今日喺個排練嘅過程裏邊，我哋係由0開始，喺1個月都唔夠嘅時間裏邊。個零月啦，但係即係前後好，即係我哋有今日呢一個咁樣嘅 product 出咗嚟。希望你哋大家都滿意。Hong Kong Singer Channel 讓每個人唱出心聲，我哋需要你嘅支持，歡迎大家 subscribe 我哋 ，like、comment and share。